開經偈，無上甚深救度法，百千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彌陀真實義。南無阿彌陀佛。師父、各位大德、各位蓮友，南無阿彌陀佛。我係淨土居士。今日我哋講呢個觀經四帖疏嘅淺釋啊，係第28課。咁啊，個題目咧就係講要弘二門判嘅。咁啊，呢個題目咧，大家如果係一路聽落嚟咧，就唔會應該覺得陌生噶啦。知道咧淨土宗咧係有兩門，一個係要門，一個係宏願咁樣樣嘅。咁啊，我哋而家可以講話係入呢個正題嘅。正題。因為咧，觀經四帖疏咧係淨土宗嘅開宗經典嚟噶嘛。咁一開始咧，佢就講呢個要弘二門判嘅。咁回想起1000幾年都有一個疑迷困惑住咧佛教嗰個淨土法門。所以咧，你睇到咧好多佛教嘅典籍講淨土法門咧，出好多書，咩叫十二論啊，咩淨土釋疑啊，即係好多疑惑嘅。咁我自己學佛都10幾年嘅，我個心路歷程都係一樣，成日覺得咧淨土法門咧講嗰啲嘢咧矛盾重重，咁個心結咧就好鬼難解開，亦都冇人同我講嘅。咁自從2010年之後咧，因為有緣接觸到善導大師嘅淨土思想嘅，當我翻開睇呢一部即係觀經四帖疏咧，我一讀到一句話，嗰個偈頌嗰度咧有一句話：今承二專教，廣開淨土門。我突然之間咧眼前一亮，點解咧咁？因為我所知咧，所有嘅佛法都係釋迦牟尼佛講噶嘛。咁淨土法門都係釋迦牟尼佛講嘅啫，淨土三經係咪？唉，咁乜嘢教開宗？唔理嘢係咩天台宗、咩法華宗、咩宗乜乜宗都好啦，全部都係依釋迦教嚟開宗啊！點解善導大師話呢個淨土法門咧係要成兩專教嚟開宗咧？咁哇！我突然間眼前一亮。後嚟咧，我再讀到呢一句咧，娑婆化主，因其請故，即廣開淨土之要門。跟住話安樂能人，顯彰別義之宏願咁樣。唉，我一睇完之後咧，即時心開意解，茅塞頓開，真係悲喜交集。信不信由你。我當時真係歡喜到喊嘅，我喊出嚟嘅真係，即係到而家咧，我仲係記憶猶新嘅，即係睇到呢一句。因為咧呢一句說話咧，我可以夠膽講係完全解開我10幾年學佛嘅謎團啊！亦都我都相信咧，好多人都係一樣，對淨土宗好多疑問、好多疑惑，困擾咗佢哋好多年。點解有陣時又講嚟易又講難，有陣時又講修行，又有陣時又講念佛，因為講嚟講去攤晒出嚟都好啦，但係硬係就覺得咧就都係唔知點做，咁唔知點做咧，咁梗係往生冇把握咯，就一路困擾住，咁到而家咧，好多人咧都係有呢啲咁嘅問題。
甚至講到話咧，我哋叫做係接觸到淨土思想都好啦。我估計咧，大家咧都唔係100%認真好明白，包括我自己在內知就知道啦，都叫做都幾安心念佛噶啦。咁但係咧，有陣時碰到一啲嘢棘住下咧，咁又話，誒都唔係嘅，應該都係要做下其他嘢嘅都冇所謂啦，反正得閒係嘛。以前睇下經嘅又睇下，但係睇落去，當你睇經或者修其他法門嘅時間咧，你又心戚下咁嘅喎。即係話，哎呀，咩人哋叫你專修噶嘛？你做乜鬼嘢又睇《金剛經》啊？又冇乜即係又走去人要見到人哋搞啲咩三時繫念啊，咩梁皇寶懺啊，水陸法會，自己嘅心痕痕啊，想去，即係好交集嘅呢啲情形都唔知即係進退難，即係兩難咁樣樣啦。咁所以咧就真係有必要咧聽下善導大師咧點樣去演繹呢個淨土法門。咁事實上咧，我點解話千幾年喺中國咧都成一個疑團咧？咁確係真係善導大師嘅思想啊，真係千幾年喺中國消失咗。咁佛法無人說，雖智都不能解未睇過，你點未睇過善導大師嘅思想咧？無論你嘅智慧幾咁高明都好啦，你都係諗唔通噶啦，即係你要，即係你要相信呢樣嘢啊。好，咁啊睇翻嗰個內文。要弘義門判咧，係善導大師展釋呢一個基觀經嘅大義，亦都係對觀經嘅一個校判，亦都係對淨土宗一個嘅教判，甚至要弘義門咧係整個大乘佛教嘅教判，整個大乘佛教所以呢個法教判咧係非常之好重要，可以釋除晒人對誒淨土法門嘅疑慮。但係呢個係為正常人講可以釋除晒人們對淨土法門嘅疑慮，釋除晒好多人驚咁當然啦，咁呢個教判咧對淨土宗有一個根本性嘅重要意義，所以凡係你話自己係修學淨土法門嘅人都應該了解、深入研究一下善導大師呢一段要弘義門判嘅內涵。咁樣嘅話咧，你就會正確咁樣掌握到淨土宗嘅教理，而且咧對自己嘅往生彌陀嘅淨土咧有一個絕對而唔會再動搖嘅信心，好緊要。咁呢段文咧，我哋就不妨就讀一遍咁隨文入觀又好，就咁喺個表面睇下亦都好嘅。其實我哋因為都解過所以我提出咧就話隨文入觀嘅啫咁如果你話我第一次睇，咁喺表面上咧了解佢嘅文字亦都無妨但係如果係讀過略為知道嘅話咧，你差唔多每讀一個字你都諗一諗，係會有味道嘅好，余余因韋提希自請，我今樂欲往生安樂，唯願如來教我思維，教我正就。娑婆化主因其請故，即講開淨土之要門，安樂能人顯彰別義之宏願。其要門者，即此觀經嘅定散二門是也。定即息慮以迎心，散即廢惡以修善，回思意行，求願往生也。然宏願者，如大經說，一切善惡凡夫得生者，莫不皆成阿彌陀佛大願業
力為增上緣也。仰為釋迦，此方法顯。彌陀即彼國來迎，彼喚此顯，彼用不去也。咁啊，首先係講消文。我成日同大家講啊，讀經咧就第一步要消文，喺字面嗰方面咧，粗略一啲咁了解下佢嘅文意先。咁然後咧就釋義啊，解釋佢裏邊嘅義理。咁跟住咧就去討論，提出一啲問答咁樣。最後尾咧就係原意，即係講佢背後啊，佛經背後好多背後嘅利益噶嘛，好多背後嘅意思喺裏邊。因為字面解嗰啲咧，係有呢樣嘢你講清楚。逢親係字面解嗰啲咧，都係因為用我哋凡夫嘅語言咧嚟解咧，係令我哋明白嘅。但係佛經咧，即係我哋叫呢啲咁嘅文字上嘅語言咧，係方便我哋去了解，係釋迦牟尼佛利用我哋嘅文字去引導啊！我哋學即係佛教嗰個嗰個深層嘅道理，因為我哋凡夫咧同佛教嘅道理咧係差一大截嘅，你要明白。真係大難，本來係大難都扯唔埋嘅。佛嗰個即係道理啊，佛教嘅道理啊，同我哋凡夫嘅思想咧，真係大難都扯唔埋。咁但係佢又要我哋去了解真正嘅佛法咧，唯有引導我哋。咁所以我哋有啲叫做咩文字般若，咩觀照般若，又實相般若咁樣，即係要一步一步咧去我哋咧去了解。所以消文咧消化一啲文字嘅意思咧係有必要嘅。OK，但係呢個咧係表面嘅講明，顯而我哋叫顯而明顯出嚟嘅，你同我睇到嘅字係咁講啊，但係亦都同時記住咧。呢個係一種方便嘅引導，唔係真係嘅佛陀要從我哋要想講嘅嘢。但係兩個又冇抵觸嘅喎，好妙嘅喎，因為佢係帶緊我哋去啫嘛。雖然佢係方便，所以佢係文字，但係同將來我哋接觸到佛教嘅真實嘅利益咧，係完全冇抵觸㗎。呢樣嘢咧就係釋迦牟尼佛啊，佢有咁嘅本事，有咁嘅智慧，有咁嘅善巧啊，佢做到嘅。就唔係我哋咧，就人哋噏我又噏啊，中意自己發表自己嘅意見，咁啊基本上都係錯嘅。但係如果你依呢個釋迦牟尼佛嘅文字，雖然佢係文字啊，你去講咧，一樣係唔會離，即係我哋叫做不歪法本啊，即係唔會偏離呢個佛法原本嘅意思嘅。所以大家咧對於文字一方面，我哋覺得唔好話完全。即係當咗嗰個就係真嘅，但係亦都同時咧，我哋要尊重呢啲文字，因為的而且確係釋迦牟尼佛講，而佢係方便咁樣去引導我哋去接觸真正嘅佛法。從佛嚟講咧，呢啲嘢叫俗諦，即係世俗，我要用世俗嘅語言嘅真理嚟嘅，佢都係真理然後引導入去我哋個真諦。即係佛法嗰個真諦，我哋叫依法性順義諦，係冇抵觸噶。好啦，咁消文嗰方面咧，睇嚟係點睇咧？咁第一段講，佢話汝因委題自請，我今樂欲往生極樂世界，惟願世尊教我思維，教我證受。釋迦牟尼佛咧喺皇宮，特別嚟到皇宮同韋提希夫人講法。同時咧，亦都將嗰個極樂世界嘅依報、正報即係個國土同埋啲聖眾依報嘅意思即係國土啦，正報嘅意思即係嗰個國土裏邊咧住咗好多菩薩聖眾啦，咁樣種種莊嚴顯示俾韋提希夫人睇，
光台賢國，大家知啊，佢即係喺個頭頂度咧，現咗210億嘅佛土俾韋提希夫人睇嘅。咁當韋提希夫人睇到極樂世界咁清淨光明、莊嚴殊勝，佢就好嚮往，就話我要去極樂世界。咁於是乎咧，佢進一步咧就求佛唯願如來教我思維，教我正受，希望咧佢教佢即係觀賞極樂世界嘅景象，所以好讓佢咧喺命終之時咧嗰個神識啊，佢嘅中陰身咧都冇中陰身嘅啦，個神識啦嚇係能夠離開嗰個能夠到嗰個極樂世界去。咁呢個思維同正受咧，都係一種觀賞嘅方法，一種方法嚟嘅。思維係觀賞嘅前方便，即係你未觀賞之前咧，你要思維。所謂思維咧，都係一種即係坐落嚟定定地深入啲去，即係諗下。我哋叫用心去諗嘅，唔係落咗去嗰啲意識、嗰啲慣性嘅意識啊。即係諗都唔諗咁樣，即係就話係咁啦咁樣啊！要諗即係係啦，要觀照，要內觀咁樣思維。正受咧就係咩咧？就入咗定噶啦啊！即係話咧係觀想嘅境界咧，完全咧係領納嘅心中叫正受，正知正見受即係接受咗，納入咗去你個心嗰度。叫做正受，所以正受咧，其實係一種三昧嘅功夫係一種定境嚟嘅即係完全唔會俾外邊嘅環境動搖到你嗰個心裏邊嘅定境，咁叫正受。咁釋迦牟尼佛聽到韋提希夫人呢個要求真係佢開心都嚟唔切，佢當時係真係微笑嘅你識得咁問我嘅，佢好開心嘅，因為光台賢國係釋迦牟尼佛主動示現俾韋提希夫人睇嘅嘛，而韋提希夫人睇咗之後咧，竟然揀咗呢一極樂世界嚟求往生，同埋請求佢教佢思維，教佢正受，佢梗係開心啦。即係佢做咗啲手腳，而得到一啲咁樣嘅反應，咁佢就真係哎呀太好啦！點解要做一啲手腳咧？咁樣其實呢啲問題老實講，阿韋提希夫人真係唔識問嘅本來。你點問啫？我要去極樂世界喎。你話一個凡夫，好似我哋呢啲咁其實真係諗翻轉頭咧，我哋本來係唔識問話，我要去極樂世界噶嘛，係咪啊？釋迦牟尼佛唔講，我哋邊處知道有極樂世界咧？係嘛？我哋身處喺娑婆世界，娑婆世界以外有啲咩世界咧？全部都係釋迦牟尼佛話俾我哋聽嘅啫喎，係嘛？咁咪咁咯。所以呢個問題係好微妙嘅。咁所以咧呢句說話第一句咧已經真係有排講噶啦。如因韋提自請咁即係嚟睇翻嗰個文字啦。呢段文第一句啫呢個要弘義門判第一句叫做如因韋提自請6個字啫。解起上嚟真係一匹布咁長。即係善導大師咧，每一個字寫落去咧，都係恰到好處，係真係如法嘅，唔係亂嚟嘅。所以我哋睇經真係唔好好快。佢點解用個如字咧？首先我哋都聽過噶啦，法不呼起，如願方生。喺我哋呢個娑婆世界裏邊，任何一個法、一個法則、一個道理、一種想法、一種觀念，佢係唔會無啦啦咧彈出嚟嘅。
佢一定有佢嘅因緣啊，佢先至會生起上嚟嘅，知唔知啊？即係佛法都係咁，一個觀念、一個概念、一種想法啊。咁所以咧，而釋迦牟尼佛啊，佢而家遇嘅意思係佢定必喺呢個娑婆世界遇上咗一段緣，因為我哋呢個娑婆世界嘅全部講嘅都係因緣生滅法，緣聚則生，緣散則滅，係嘛？咁就一定係有佢嘅因緣，而釋迦牟尼佛亦都咁啱遇到呢個緣咧，呢個咩緣咧？因為有眾生叫做韋提希啦，佢提出佢自請啊，向佛陀請教說法，故此咧，釋迦牟尼佛咧係為咗要回應韋提希夫人嘅請法嘅要求，所以佢嗱嗱臨咧就結束喺靈鷲山講《法華經》嗰度咧化現人身。佢當時咧喺靈鷲山隱沒咗即係隱咗，然後喺皇宮咧就出沒。所以點解我哋之前咧講咁多觀經嘅概說咧？因為一講到呢啲嘢，如果你冇底啊，我哋講咗28堂噶啦，知唔知啊？如果你以前冇聽過咧，嗰啲咩化前序嗰啲咩嘢咧，你而家聽我講話喻因韋提自請，咁你咧就即係唔明白嗰個來龍去脈。哦，原來韋提希請假咁遇到咁，好似好偶然咁，其實唔係嘅好多嘢唔係咁偶然㗎。呢個係淨土法門嘅特色嚟嘅咁樣樣。因為釋迦牟尼佛說法咧，一定咧係因為有眾生請法，而佢先至會化現一個人身，用人類嘅語言同佢講法嘅咁。其實佢請佢咩法咧？咁呢個法咧都幾緊要嘅，就係話我今樂欲往生極樂，唯願世尊教我思維，教我證受。佢就係呢句說話咧，就揭開咗觀經嘅序幕，好緊要呢個就係韋提希夫人佢想請嘅法嚟嘅。好啦，跟住落嚟呢個咧，亦都可以講話係講觀經說法呢個緣起，因為每一部經嘅佛陀講咧，都係有緣起嘅。每一部經係咪啊？係啊，冇人請法佢係唔講㗎。咁但係同時間咧，你都要諗到咧，既然係娑婆世界眾生要去請佢，然後先至講咧咁呢啲咧，我哋佛教有一句叫做隨他意說我哋喺之前嗰廿幾堂咧都講過好多咩隨他意說、隨自意說、隨自他意說，即係有啲嘢咧，佢係人哋問佢就講，有啲人咧佢佛陀咧就自己就冇人問佢都講，咁有啲咧就有人問佢又補充一啲叫做隨自他意講啦。呢啲咁嘅名相咧多多少少咧，如果大家學過咧，我而家即刻咁講翻，唔需要詳細解釋咧，就會慳好多功夫。如果唔係嘅話咧，就上文唔接下理咧，你就好難去明嘅咁所以咧，佛陀其實佢開嘅所有84000法門，嚟到我哋娑婆世界開嘅84000法門，乜嘢宗乜嘢派都好咧，大家都要記住，都係娑婆世界眾生請嘅而呢啲請嘅嘢咧，全部咧都係娑婆世界發生嘅事情嚟嘅咁樣樣。咁呢度咧，亦俾我哋認識到咩咧？第一，大家佢呢句說話即係韋提希話喻因韋提自請咧，我哋即刻諗到幾樣嘢。第一樣，釋迦牟尼佛係化身佛。大家如果又未聽過，又唔知咩叫化身佛、報身佛啦當大家聽過啦。但呢句說話咧，
善導大師咁樣寫出嚟呢6個字啊，佢背後咧想話俾大家聽咧，佛陀釋迦牟尼佛佢係化身佛，佢係嚟到呢個娑婆世界化現一個人身嚟同娑婆嘅眾生說法。嗱，呢個咁嘅角色大家要知嘅，唔好以為個個佛都一樣啦，佢同我講嘅嘢差唔多嘅啫，咁唔係嘅，係就係，唔係就唔係。佛陀講過300幾部經啊，即係行經300餘回49年以嚟所講嘅嘢咧，全部咧都係人哋問而佢講，而且呢個佛陀講呢啲經咧，係主要係回應娑婆世界嘅眾生嘅提請嚟講嘅。所以我哋有陣時知道咧，化身佛又叫做應身佛。咩叫應咧？佢係只不過回應娑婆眾生嘅提請嚟講嘅。所以呢個化身佛，我哋有陣時叫應身佛，有陣時叫應化身佛，唔緊要啦，得一個名相嘅啫。咁點解呢樣嘢咁重要咧？重要在咧就咩咧？原來佢所講嘅法啊，釋迦牟尼佛所講嘅法啊，只不過係因應娑婆世界嘅因緣咧，以人類語言嚟講嘅，所以佢一定係咩咧？佢係方便法，唔係真實法。佢好慈悲，佢想度我哋呢啲娑婆嘅眾生，想度我哋娑婆眾生，呢個係佢背後嘅目的啊。所以話無羅，即係如來以無盡大悲經開三界要度呢個群盟咧，佢一定要咁樣做。雖然係方便法，唔係真實法，但係要為咗要度我哋眾生咧，咁佢係要行使呢個方便法。第二，佢所講嘅84000法門，所講有嘅一切嘅宗咧，其實都係一啲因緣生滅法，唔係常住不滅嘅佛法。我哋要知道。第三，佢所講嘅咧都係權教，唔係實教。所謂權教意思係佢係用權宜之計、善巧嘅方便，即係嘅俗體，即係我哋嘅世間呢啲世間法嚟引導我哋，令我哋咧能夠令人咧入到去真實究竟嘅真諦呢個係入字嚟嘅，唔係人字。令我哋入到去真實究竟嘅真諦。咁呢個咧係依法性順義體，真俗不異，目的咧都係令我哋眾生咧係入呢個畢竟淨即係翻去佛淨，即係佛嘅意思咯即係令到我哋咧係翻去佛道嗰度嘅。所以呢一句說話咧，已經包含咗咁深遠嘅意義係嘛？即係話如因違題自請咁，冇咗呢樣嘢咧，釋迦牟尼佛係講，即係冇咁嘅因緣去講嘅，所以佢咧會微笑，佢會好開心有人竟然咁樣同佢請法喎，一個凡夫咁樣嚟同佢請法，佢話佢想去極樂世界係嘛？因為呢個我今樂欲往生極樂啊嘛，幾開心啊！佢就係想凡夫問呢個我係講凡夫啊嘛今而家樂好樂意，好想拗，你可以讀個拗都得拗佢，即係佢好有個意向欲呢個樂欲都好緊要噶，因為佢開頭講厭苦緣啊嘛咁而家咧就樂欲係佢自己想嘅，唔係避懶咁簡單，係好積極嘅好啦，咁講完呢6個字咧，咁咪完咗就算數。佢有好多問題，問題咩？第一，韋提希夫人點知道有極安樂國先佢呢個提問咧引起一個緣出嚟釋迦牟尼佛講觀經個因緣
啊，揭開《觀經》講嘅序幕。但係大家唔好唔記得，我正話一提過，釋迦韋提希夫人咧，佢真係唔知道，佢知道可能要往生嘅。哎呀，我下一世唔想做人，我唔想喺六道輪迴啦。但係佢冇理由識得問佢想去極樂世界嘅。安樂國咧，安樂國好多名啊，即係等於咧就係即係極樂世界啦嚇。佢有好多名嘅，咁佢冇理由就知道嘅。咁啊，所以如果釋迦牟尼佛咧唔係方便去引導佢咧，佢唔識得咁樣請法嘅。所以呢樣嘢就好微妙。點解微妙咧？本來唔識問，如果冇佛陀嘅引導啊，真係因為佛陀嘅引導，佢先至會識問。咁你又唔能夠講佢係純粹隨他意說，係嘛？呢個他即係韋提希啊，佢唔係隨意係韋提希問佢就答回應咁樣啊，而係原來係釋迦牟尼佛係善巧引導佢嘅咁樣。咁點解要釋迦牟尼佛要咁做咧？點解佢要引導韋提希夫人問呢個問題咧？佢背後梗有個意思嘅，知唔知？嗱，即係我點解要咁好似講到好複雜咁？但係就係因為要起一個疑咧，我哋就唔好以為觀經咧就好似晒冷咁平鋪直述咁樣講出嚟。你要思維，你要諗一諗佢點解會發生呢啲事情咧咁。仲有一個問題喎，啊，最簡單啦，既然咧韋提希夫人你都見到極樂世界有個阿彌陀佛喺度咯，啊，光台現過。點解你請法你唔直接去問阿彌陀佛咧？你而家去極樂世界啊嘛，極樂世界嗰個 boss 個教主係阿彌陀佛啊嘛，啊，你想去啊嘛？點解你唔問咧？你咪問阿彌陀佛咪得咯。咁啊，韋提希夫人梗係識答你啦。喂，唔知阿媽係女人咩？我見唔到阿彌陀佛啊嘛，我點問啊？咁，唉，真係啱。點解我哋見唔到阿彌陀佛嘅咧？淨係見到釋迦牟尼佛嘅話咧？嗱，呢度又令大家諗一諗咯，諗咩咧？哦，唔通佢哋係兩尊唔同嘅佛嚟嘅咩？係嘛？釋迦牟尼佛同阿彌陀佛唔同嘅咩？點解我哋淨係見到釋迦牟尼佛，見唔到阿彌陀佛嘅咧？咁你話極樂世界好遠啫，咁遠極佢都係有個世界喺度嘅啫，係咪啊？咁啊，咁既然佢哋係唔同嘅佛，又見唔到，咁會唔會極樂世界同娑婆世界係兩個唔同嘅世界咧？咁嗱，其實好多人都以為極樂世界就好似娑婆世界咁，唔係嘅。呢兩尊佛係完全唔同嘅佛，呢兩個世界係完全唔同性質嘅世界。咁呢樣嘢咧，唉，我哋凡夫真係唔知道嘅，係當嘅咋。即係嗱，韋提希夫人最初話我往生無憂老處咧，佢都當係一個比娑婆世界更好嘅，少啲咁多煩惱嘅世界咁看待嘅啫。所以佢第一次睇極樂世界咧，佢都覺得係哦，咁差唔多啫，同我哋世界咁啊，花草樹木啫嘛。啊又又有寶樹，又有寶樓，咁幾好啊！個環境咁，我想去嗰度咁。佢完全唔知道咧，呢兩個世界個性質有啲乜嘢唔同嘅，又係蒙查查嘅。咁所以釋迦牟尼佛咧，真係有排講嘅，你知唔知啊？講呢個法門，但係起碼，因為韋提希夫人呢個問題好似一條車匙咁樣，佢撻着咗，你撻唔着咧，真係唔知點樣講淨土法門俾你聽。
所以呢個喻因違題自請呢6個字啊，真係都唔知幾難遇嘅機緣，俾釋迦牟尼佛咧可以發揮暢說本懷啊，講呢個淨土法門，真係開心都嚟唔切。佛仔乜開唔開心啫？你諗下，佛點會開心嘅啫？原來佢就係咁樣，喺咁嘅情況下咧，啊佢會開心，啊佢會開心。咁當然好似拈花微笑，啊迦葉尊者默然不語，笑一笑，咁阿彌陀佛、釋迦牟尼佛都會笑一笑，即係都好少有嘅啊。咁但係喺講觀經嘅時間咧，釋迦牟尼佛笑咧係非常之罕有嘅。好啦，兩尊佛有咩唔同咧？第一，原來我哋知道釋迦牟尼佛係化身佛，點解我哋會睇唔到阿彌陀佛咧？原來阿彌陀佛係報身佛。嗱，咁你有咩唔同咧？咁又慢慢講啊。如果唔記得，如果唔知道唔緊要，不過記住就得噶啦嚇。唔同嘅，一個化身佛，一個報身佛。咁啊，娑婆世界係化土，極樂世界係報土。娑婆世界係穢土，極樂世界係淨土。娑婆世界係有為，極樂世界係冇為。娑婆世界係有生死，極樂世界係涅槃。哇，啱啱相反晒嘅，點解啲嘢就係一個微妙咯？點解淨土法門咁微妙？就係因為咁咯。好，講完呢句之後咧，就繼續講落去啦。下邊嗰句咧就係話娑婆化主。咁啊，娑婆者娑婆世界啦，化主大家都知啦嚇，釋迦牟尼係化身佛，亦都係佛教嘅教主，化身佛係娑婆世界嘅教主。咁啊，善導大師濃縮嚟講咧，叫佢做化主，即係呢個化土嘅教主咁樣樣。咁啊，韋提希夫人請法，咁佢咧就廣開淨土之要門。乜淨土門要廣開嘅麼？好多門噶，係啊，有84000種門啊，唔係得一門嘅啫咩？唔係84000種眾生都唔同根性嘅，咁咪同佢哋講咗84000種法門啊嘛，係嘛？又仲有八大宗又話咩大乘小乘漸教禪派顯教密教，哇多到唔恨。但係多到唔恨之中咧，原來佛陀講嘅84000法門，門門都可以去淨土嘅，門門都可以去淨土。咁所以佢叫做廣開。咁啊，點解又叫要門咧？嗱，講開就講完啦。咁點解佢叫做要門咧？我原來咧，我同你講釋迦牟尼佛同你講咗84000法門都好啦。你想呢啲門去到，經過呢個門去到淨土咧，佢有個要訣嘅。要咧，英文有陣時要叫做 key keynote 呢個好重要呢個係 key element 呢個好重要嘅元素。所以呢個 key 字咧要字咧，你可以用英文講叫 important 都得嘅，重要但係咧，有陣時講到門咧，你最好話俾佢聽條鎖匙就好啦，因為你需要一條鎖匙入去呢個門嘅。咁你呢個要字咧，你可以解做 key 都得嘅This is a key question，呢個好主要嘅問題喺嗰度，所以呢個 key 字咧亦都可以解 important 咁嘅意思咯。要字就係咁嘅意思。咁呢條咩匙嚟咧？哇，八合匙喎，84000法門，有84000種鎖匙，但係佢有一個關鍵嘅地方係咩咧？
順便講埋咧，因為我哋下邊都會講嘅，不過講到呢度唔好定住大家。嗰個要訣咧，即係你想開門入去呢個淨土，84種法門開呢個門入去淨土咧，就需要咩咧？回向，即係正話提到噶嘛，大家睇唔到啊？睇翻嗰段文字啦。咩叫要門咧？咁啊，要門嘅意思咧就係話咧啊，你回師易行，求願往生也。因為要門咧係講嘅咧係定散兩門，我話84,000法門啦嚇。不過佢善導大師咧，因為觀經咧講定善13觀，講散善三福，咁佢就將釋迦牟尼佛一生嘅教法咧歸納咗兩門，叫定散兩門啊。咁佢話如果你要回向呢兩門嘅功德，求願往生，嗱呢個就係要訣啦。個要就喺呢個關鍵就喺呢度，個關鍵啊，個 key to enter Pure Land is dedication and aspiration。回向就係 dedication，求願就 aspiration，我哋叫 merit dedication and rebirth aspiration。回向發願，即係話咧，你無論你學84,000法門，乜嘢門都好，你想入淨土法門咧，the key point 喺邊度咧？就係你要回向發願。咁我又唔知點解㗎，不過喺呢個度咧，請大家咧記住佢先。我哋有排講嘅又係，即係正話講咩法身佛、報身佛啊，咩有為涅槃界、無為涅槃界，係報土係化土，大家記住佢先。呢度亦都係你要記住。人哋問你咩叫要門嘅要字點解啊？咁樣，因為要字好普通啊，好需要啊，咩要啊？咁啊，你呢度係如果你唔明白成個道理咧，唔知道嗰個意思，即係話咧，你開呢隻門需要一條鎖匙，而呢個鎖匙咧就係回向法願嘅要門。廣即係非常之多，要門好廣噶啊！正話講有84,000法門，不過全部歸向歸屬納埋一堆，就講定善同散善嘅喺觀經夠噶啦。呢個係釋迦牟尼佛一世人所講嘅所有法門。嗱，天台宗咧就話咩五時啊、八教啊呢啲咁樣啊，都涵蓋喺淨土嘅要門裏邊。即係你想入嚟淨土嘅話咧，門門都可以嘅。涵蓋晒噶啦，啊，唔會話哎呀唔得咧，你律宗唔得噶，律宗唔可以入去淨土嘅啦。你小乘佛法，你講四聖諦喎，真係你都冇，唔係呢家佛呢個係佛嘅境界嚟噶嘛？唉，即係阿彌陀佛嘅小乘都唔講阿彌陀佛嘅，會唔會佢哋入唔到啊？唔會啊，大小二乘、聲聞教、緣覺乘，總之你想去嘅話咧，你係釋迦佛嘅弟子。釋迦佛教你任何嘅法，你中途想轉態去淨土門，你就拿住呢條匙叫做回向發願，咁你入得去 OK，所以佢叫廣開，條條都得嘅。喂，條條都得啫。咁你而家同我講天台宗，講咩宗咩宗？你同我講定善，定善嗰條匙同散善又唔係幾同噶嘛？雖然大家都係回向發願啊，咁但係佢修嘅法同我嘅法有深有淺，有長有短，有難有易咁，即係相對啦，全部都嚇。咁啊，所以釋迦牟尼佛呢位觀經咧，要逐個逐個嚟同我哋講啊，分咩上中下三輩。啊！如果你係醒嘅啊，即係修我個法修得醒嘅，咪上輩咯。啊，咁你就咁樣去嘅。啊，唉，你又收唔到大乘，收小乘，咁就又另計啦嚇。咁我又教下你睇下點樣去。衰到咧，你乜鬼嘅法都收唔到噶84,000法門啊！你全部都唔識收嘅，咁點算咧？咁釋迦牟尼佛，我又教你點樣去啦咁。甚至有啲話，喂，釋迦牟尼佛，
我都冇跟你學過法噶喎，我唔係你佛弟子噶喎，我唔知咩叫大乘小乘，我未聽過咩叫聲聞菩薩喎，我都想去，得唔得啊？釋迦牟尼佛，梗係得啦，梗係得喎，我唔係你個弟子喎，我唔係佛教徒喎，咁都得？我唔使信佛噶，我唔使念佛噶，好似又唔係幾通喎，係咪啊？咁啊，慢慢諗下啦。所以咧，呢個法門真係太微妙啊！咁點解會話俾我哋聽咧？啊，淨土咧，除咗呢個要門跟釋迦牟尼佛嘅法個方法去入淨土，呢個叫做要門。但係咧，at the same time 啊，同時咧，呢個觀經啊，佢話俾我哋聽咧，阿彌陀佛呢個安樂能人，安樂能人咧係指阿彌陀佛。安樂咧好多名嘅。有啲咧叫做極樂世界啦，大家最聽得多就係佢有陣時叫安樂世界，有陣時叫安養世界，啊，有陣時叫妙樂世界，有陣時叫蓮花藏世界，有陣時叫光明土，啊，甚至咧咩涅槃界啊咩都好多名嘅，啊，主要都係講佢嘅特色，佢嘅功能咁咯。咁而安樂國嘅教主就係阿彌陀佛。所以佢叫做安樂能人啊。咁咧點解能咩咧？佢能夠乜嘢咧？能人喎，原來佢呢個係能夠救度十方嘅眾生嘅人，叫做能人。呢個能嘅意思就係咁嘅嚟嘅，大能之人，冇一個眾生佢係救度唔到嘅。所以正話講話，你唔係佛教徒，我想信佛，但係我都信唔嚟嘅人，你救唔救到我啊？咁基督教都至少話。信者得救啫，大佬。咁而家我都未信你，我有冇份去先？都有，你肯念佛就得啦，你念南無阿彌陀佛就得啦。原來阿彌陀佛係一個咁嘅人嚟嘅，你唔需要信佢，但係你念佢，你叫佢一聲南無阿彌陀佛，佢就嚟救你嘅。呢句能力大到咁嘅，慈悲到咁嘅，講你都唔信嘅。我以前鬧過你噶喎，我以前講過法噶喎。我以前講過話俾人聽唔好念佛啊，因為念佛唔可以咁容易往生噶喎。你都肯救我？哦，係啊，你而家肯唔肯念啊？你係咪真係想嚟啊？如果你真係想嚟，你而家念俾我聽啊！我即刻會帶你去走。唉，阿彌陀佛唔係同你哋計較嘅，你個心裏邊諗啲咩？阿彌陀佛清楚到不得了嘅，佢預咗你鬧佢，但係佢都會好慈悲咧，一樣叫救你。佢預咗你唔能夠信佢。你為苦所逼，佢都唔知幾同情你。你估你唔想信佢，咁你信唔嚟點解啫？邊個老豆老母唔錫唔信唔錫自己個仔啫？係嘛？個個都係一樣。所以當釋迦牟尼佛開展淨土嘅定善散善咧，阿彌陀佛就主動提出嚟啦。我有一個別義嘅宏願，呢個別義嘅意思即係話有別於其他佛，有別於釋迦牟尼佛嘅方法啊。就係佢嘅宏願嗱，咁通常呢個宏願咧，我哋就係會諗起咧，就係佛教所講嘅四宏誓願。凡係菩薩發心咧，啊，要成佛咧，都要發呢個願嘅，即係眾生無邊誓願度，啊，佛道無法門無量誓願學，啊，佛道無呢、這個眾生無邊誓願度，法門無量誓願學，啊，佛道無量佛願成咁樣之類啦，所以呢個叫做四宏誓願啊。咁而喺四宏誓願之外嘅佛，佢哋自己發嘅願咧，就叫做別願，即係好似阿彌陀佛有48大願啊，藥師佛有12大願啊，呢啲啊，仲有一個正話唔記得講話，
煩惱無盡誓願斷啊，然後先至到話佛道無上誓願成，就係四弘誓願嗰個呢個通願，呢個叫通願啊。但係咧，佛喺因地發嗰啲咧叫做別願啊，包括地藏王菩薩話：哦，地獄未空，誓不成佛咁咯。眾生度盡，方證無題。咁呢啲都係菩薩嘅一個別願啊。好，咁啊，阿彌陀佛咧，佢即係喺釋迦牟尼佛講呢個十三觀、講九品之中咧，其實佢有幾個地方啊，主動顯現出嚟。最低限度有三個地方啊，我哋講到會話俾大家聽啊。佢自己主動自動彈出嚟嘅啊，所以咧佢係有別於一般宏願嘅悲心願力。咁所以咧佢叫攝道大師咧就用咗顯彰別異之宏願，即係喺定散喺觀經嘅定散文中咧，無啦啦佢自己彈出嚟嘅。最明顯就係花座觀啦啊！因為釋迦牟尼啱啱想講話，我而家教你除苦惱法咁，佢嗰個語音都未落咧，阿彌陀佛同觀世音菩薩、大勢至菩薩已經現喺空中，係佢主動顯現出嚟嘅。佢嚟到又唔使出聲嘅，哇！一味放光、放光、放光、放光咁，咁搞到偉大一尊人，哇！咁殊勝咁啊，即刻接觸頂禮，當下就證咗無生法忍。係有一個咁嘅環節嘅啊，咁所以咧，你睇到觀經咧，唔係淨係釋迦牟尼佛喺度講嘅，講講下咧就即係阿彌陀佛就佢又唔係搭把嘴埋嚟，而係佢現身嘅啫，啊現身嘅啫。咁呢度咧，我哋即係先賣個關子咯，到我哋講到嘅時間咧，再同大家講。所以顯咧。就係話點解佢哋顯彰咧？就係話喺隱藏裏邊嘅內容顯露出嚟。你話除苦惱法啊嘛，咁樣教我觀想觀呢個法，即係花座啊嘛。咁阿彌陀佛喺呢個時間突然之間顯露出嚟，意思即係話咧，本來喺裏邊嘅嘢冚住嘅，而家突顯出嚟，咁叫顯彰啊。表面上睇唔到嘅。啊！佢喺裏邊無啦啦自己顯露出嚟俾你睇睇，係咪？所以呢個娑婆化主因其啟請，即廣開淨土之要門，安樂能人顯彰別異之宏願啊！所以咧就係咁樣樣咧，就立咗一個定義，乜嘢叫要門？咩叫宏願門？個定義喺邊度咧？咁佢話其要門者，即此觀經定散兩門啊！就係咁定。係講色類以形心啊！大家知啦，禪定咧其實叫做靜慮。呢個定咧包括色咧，就係我哋佛教講咧，就成日講修止觀啊，止息妄念，呢個係屬於前方便。靜慮入咗禪嘅境界，叫做慮啊。色類以形心啊，形心即係個定心，入咗個定境裏邊。啊！顯現到自己嘅自性真心啊！呢啲我哋唔知乜嚟㗎，照板煮碗讀出嚟嘅啫啊！未去到咁嘅境界，唔知㗎乜。不過咧就係大致咧就係止觀咁啦。至於散善係咩咧？我講嚟講去都係講因果業力啊，廢惡以修善啊，諸惡莫作，眾善奉行，乜乜乜乜咁樣啦，身口意三業清淨咁樣，係修呢啲嘅啫。啊，嚟嚟去去都係定，你心定咪修定善咯，個心散咪修散善咯，完全講修心嘅啊，修身啊，呢個係講修心嘅，呢個主要講修身嘅啲
個心修唔掂咪修身一樣，因為身同身冇乜所謂嘅。啊，去到嗰個境界咧，修心修身都係一樣。啊，你個心清淨，你個身就自然清淨。啊，你個身清淨啊，自然個心清淨啊，冇乜所謂嘅。睇下自己嘅根氣，有啲人中意修心，有啲人中意修身。OK，OK，冇問題。咁但係咧，而家你要去淨土嘅要門咧，你要回師二行。啊，有啲人兩樣都收嘅，哎呀，福慧雙修啊嘛，慌死蝕底咁嘛，冇問題，你能夠有咁嘅能力，兩樣都收晒佢，點話啫？回師二行，回向呢兩種定善散善之行啊，求願往生，咁你就去到噶啦，發願喎，你要自己發願嘅喎，啊，你想去啊嘛，啊，嗰條匙喺你度，你要自己開嘅，定善散善，因為你習慣咗自己修行啊。所以幾時開呢條匙，開呢個門啊？你決定幾時開，係你自己決定。釋迦牟尼佛咧，嗱呢條匙係釋迦牟尼佛俾你嘅，阿彌陀佛冇，即係嚴格講佢係冇 involve 嘅嚇，即係由頭到尾係你同釋迦牟尼佛之間嘅關係。你同釋迦牟尼佛講，我想去淨土，釋迦牟尼佛其實呢個回向法願都唔簡單嘅。釋迦牟尼佛呢，佢講呢四個字俾你聽咧，其實係我哋完全唔知道，原來咁樣可以去嘅。因為一般講回向法願就係我哋要講話，唉，我哋又要將所有我哋自己修嘅功德回向俾法界眾生嚇，自利利他啊！我哋要發揮呢啲菩薩嘅精神，我自己功德唔愛啊，要回施俾法界嘅眾生啊！眾生如果得唔到安樂，我自己成佛都冇意思啦咁，即係成個佛教以前係教我哋呢套嘢噶嘛，係咪？咁但係我哋又而家都嚟唔切啦，啊人生苦短，我諗想想下，有冇捷徑可以快啲咁多脫離六道輪迴，快啲咁多去淨土咧咁？佛陀即係韋提夫人咁都等唔切啊嘛！我今落獄呢個去極樂世界啊，往生極樂世界喎。我話哦，你想咁快走啊？得啦，韋提夫人，我話俾你聽啦嚇，只要你回向發願就得啦。呢個係釋迦牟尼佛法，成部觀經就係講呢樣嘢。不過個背後咧，原來釋迦牟尼佛咧唔係想講呢樣嘢，佢係想講宏願。佢背後咧其實主要講宏願。宏願係咩咧？就係一切善惡凡夫得生者，莫不皆成阿彌陀佛，而為增上緣咧咁。因為咧。喺韋提夫人請嗰陣時咧，請佛咧教佢思維，教佢正受，佢睇到光台現光，佢知道自己之所以能夠睇到極樂世界，知道阿彌陀佛喺娑婆喺呢個極樂世界佢叫做即係極樂世界阿彌陀佛所啊嘛，佢見到啊嘛佢見到嘅時間係完全因為釋迦牟尼佛。所以佢當時咧就曾經問過佛嘅，佛陀，你而家70零歲啫，你80歲先入滅即係我哋一睇翻歷史，我哋知道佢80歲入滅，但係講觀經嘅時間應該係70零歲嘅啫啊，因為講觀經應該係佛陀即係入滅之前8年、10年、8年講噶嘛，無量壽經、觀經、阿彌陀經咁你70幾歲咯，係啦，好快就入滅。咁你入滅咗之後，你唔會光台現國俾我哋呢啲佛滅後嘅一切凡夫咩噶啦？你翻去你自己嘅無性報土噶啦。咁但係我哋我哋如果冇呢個佛力，我哋睇唔到極樂世界喎，點算咧？咁所以韋提夫人咧就好醒嘅，
睇咗呢個光台現覺之後咧，佢就問啦：佛陀啊，我因為你嘅佛力，我睇到極樂世界。將來佛滅後，娑婆世界呢個濁惡之世裏邊住滿咗為苦所逼嘅眾生，佢哋當佢哋就點樣？佢哋如何睇到呢個極樂世界咧？哇！呢個問題好有 sense 啊！你知唔知啊？真係好有 sense 喎！佢知道佛，佢知道自己釋迦牟尼，即係話點解佢唔係走去問阿彌陀佛咧？佢見唔到阿彌陀佛嘛？我哋凡夫喺娑婆世界所見到嘅佛，就只係有娑婆世界嘅教主阿彌陀佛，釋迦牟尼佛嘅啫，係咪？但你又入滅啦！但我哋係要靠佛力先睇到咯。咁我哋點睇啊？唔好唔記得喎，我哋依家喺濁惡之世嘅喎，我哋為苦所逼嘅喎，啊，即係罪孽深重嘅喎。我哋靠邊個去睇啊？嗱，呢個問題咧就帶出咗阿彌陀佛啦。原來咧觀經咧，阿彌陀佛失驚無神咁啊彈出嚟，別意之宏願。原來咧佢話嗱，呢個都係釋迦牟尼佛話俾我聽。如果佢唔話，我哋都係唔知嘅。因為你冇聽過我講大經講嘅咩？啊，以前有個法藏菩薩噶嘛，啊，佢曾幾何時發咗個好大嘅願啊嘛，啊，所有三惡道嘅眾生啊，你哋啊呢個都係受苦，你畜生我賊受快樂啊，上運人真咩？上運慈悲咩有情咁啊，度盡阿鼻苦眾生。原來有個釋迦牟尼，原來以前有個法藏菩薩，佢要發願成佛咧，就係要度盡所有三惡道嘅眾生，包括六道還苦嘅眾生。咁佢而家已經成咗佛啊嘛！我咪曾經釋迦牟尼佛話：喂，提起夫人，你冇聽我講，我之前講大經咧，講過俾你聽，一切善惡嘅凡夫，你哋得生梗係睇到啦，得見添啦嚇。莫不皆成阿彌陀嘅大願業力為增上緣。你靠嘅佛唔係靠我啦，你係要靠將來我入滅咗之後，你哋要靠嘅係阿彌陀佛，靠佢嘅力，你就得見極樂世界。喂，咁我都係業障深重喎，我係娑婆世界喎，點會啫？你睇唔到我講嘅咩？啊，增上緣啊嘛，增上緣嘅意思係咩咧？就係話佢嘅大願業力咧好強嘅，強到點咧？你世間嗰啲因緣業力嗰啲罪障咧，啊，你做咗呢啲咁多嘅惡因咧，完全唔會成為你往生嘅障礙。因為增上緣咧就係話一個強緣，係啦，係無所障礙嘅。將阿彌陀佛個光明啊嘛，照見十方世界啊，無所障礙，故名阿彌陀。你都未業障，濕碎啦。你爭幾多錢啊？我80億劫喎，80億喎，得，我幫你還晒，我幫你收，我幫你發願，我幫你收清淨業，我嘅功德力幫你還晒80億劫嘅罪業，咁你咪可以跟我走咯，去極樂世界咯。你靠我嘅靠，所以釋迦牟尼佛就要話俾我哋聽咧，要靠阿彌陀佛嘅願，靠阿彌陀佛嘅願力嘅佛力，我哋係睇到啦。但係好衰嘅喎，唔知點解咧，好多人睇觀經睇唔到呢個問題嘅存在嘅，係要善導大師咁喺寫觀經四葉疏咧，畫公仔畫到出腸，話俾我哋聽咧。唉，呢度咧原來係有阿彌陀佛啊，
即係要分開嚟同我哋講，我哋先至明嘅。分開，哎呀呢個咧就係娑婆化主，呢個咧就係安樂能人。啊，佢啊呢個娑婆化主靠釋迦牟尼佛就咁樣去，但係你哋唔知道咩？你哋可以靠阿彌陀佛都可以去噶嘛。我啊唔會復活噶啦，我就完成我個任務噶啦。我啊講咗俾你聽噶啦。啊，咁你去唔去咧？係啊，咁啊睇下你自己一場造化啦，咁咯。咁所以呢個別意之宏願咧，就係佢所講嘅以佛力故啊，當來嘅佛滅後五濁各世嘅為苦所逼嘅凡夫，點樣當見呢個極樂世界咧？咁原來就係靠呢一個阿彌陀佛嘅大願業力為增上緣就可以去啦。啊，呢個係一個強願。而且係可以好快速順利成就果報，所以叫強願。大願即係指四十八大願，大業即係講佢咩咧？兆在永劫，即接無量無邊嘅德行，菩薩德行，呢、個就係大業啊。大力就係講阿彌陀佛嘅名號啊，係有不可思無量無邊不可思議嘅威神功德力。所以叫做大願、大業、大力，濃縮啲嚟講咧，就係六個字嘅啫。南無阿彌陀佛。好，咁啊，今日咧就講到呢一度啦。我哋下一次繼續再講，係咪？大家可以三稱南無阿彌陀佛啦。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好，多謝各位。